好 testing。OK， 好，咁啊，翻到嚟咧，繼續我哋講下八仙嶺山火之後嘅後續啦。因為咧，我哋上次同咗阿盧 Sir 啦、Martin Sir 咧，去傾咗八仙嶺山火救援當時嘅好詳細嘅地方。我諗29年嚟咧，應該都冇咁深入嘅報道去講到嘅。咁啊，我哋今日都知道多咗啦。咁但係咧，之後咧，其實仲有好多事情發生喎。譬如話，即係喺呢個山火之後好快嘅時間，就召開咗死因庭啦，而召開死因庭嘅時期咧，其實一啲受重傷嘅同學喺 ICU 嘅同學咧，可能咧都係傷勢非常嚴重啊，冇機會上到庭作供嘅。咁但係阿盧 Sir，你當時就代表呢個嘅消防局啦，去到作供。咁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咧？你喺庭上邊啊嘅所見所聞，有乜嘢令你最深刻嘅地方咧？哦，好啊。其實一樣嘢咧就係喺寫研究庭大開之前咧，其實可能會長少少啦，大家唔好介意咧。就係、我提一提就係話，就係因為我寫研究庭上邊咧，我亦都係識到有幾個家長啦。咁其實呢幾個家長咧，令到我人生之中咧，可以第一次有啲所謂嘅 privilege，有啲所謂嘅即係優惠啊。點解咁講咧？即係再差遠少少就係話，喺石硤尾有間小學咧，就話想邀請我去講，即係完咗八仙嶺之後冇幾耐，就話講翻啲心情。咁但係問題一樣嘢咧，就係話叫我寫個心情點樣 share 咧咁。當然啦，你叫我寫救火 OK，我會寫到嘅。但係你寫個心情同埋分享啲傷者個感受，我做唔到。但係喺寫研究庭上面咧，就識到嗰幾個家長。咁我就硬着頭皮啦。咁我要寫一段文章去講俾呢班小學生聽。咁啊點樣咧？咁就係話我去嘗試去沙田威院嗰度咧，就係去探望呢啲傷者。咁亦都好彩喺 ICU 出邊咧，就撞到兩個家長。其中李俊明嘅家長，李俊明嘅爸爸啦。咁就話：哦，阿 Sir，你同我講出原意啦，我想探望班小朋友。佢帶咗我哋去。因為當其時 ICU 咧，基本上咧，除咗家屬之外咧，大啲或者醫護人員之外嘅。喂，hello，係聽到。係咁基本上咧係唔係話俾人入到去？咁我入到去之後咧，就認識咗啲小朋友啦，真係真正佢哋清醒咗啦。咁我哋識到佢哋啦，知道佢哋嘅情況啦，亦都可以咁講。有位同學咧，當其時咧就好心高氣傲喎。我問你第時大個你想做啲咩嘢啊咁樣？我以前契媽咁啦。因為當其時我唔知道邊個契媽，你後期我知道啦。我要做我契媽，我話你捐個契媽，你嚟捐。哇！當其時佢哋未知道佢哋會唔會有第二日嘅。OK，男同學定女同學啊？你講個位係女同學，佢哋唔知道會唔會有第二日嘅，但係有咁嘅心情同我講。我覺得我真係好佩服佢，我好佩服佢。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咧，before 我同呢個女同學發開名啦，阿紅紅啦，阿陳慧紅。咁其實我入到去見到佢哋嗰時候咧，佢哋係好 harmony 嘅。佢哋企喺走廊度，但係問題一樣嘢，佢哋係學習，佢哋開始學習人生另外一個階段，學習點樣企。因為受咗傷之後咧，佢啲皮膚咧收縮咗啦，同埋啲筋骨收縮咗啦。佢哋好嬌嗲地係又喊晒咁樣，但係佢哋媽咪或者爹哋咧協助佢哋去重新再企咁。其實俾我見到就係話，唔知道有冇聽日，但係今日仍然都揮霍佢自己個生命。OK， 好，即係好感動咯。咁好啦，完成咗第一 part 嘅醫院探望啦，就完成咗去呢間咩啦。咁我翻去有一間小學啦咁樣。咁啊，再講翻嗰個喺整研究庭上邊咧。咁當然啦，我就係曾經講過啦，就係話因為第一庭咧嗰日合該咧，我係翻工。咁我就所以咧就係話最初上去俾嘅嗰幾個科文同學咧，我係聽唔到嘅，係第二日先至睇到。陳日輝啊、鄭繼文嘅關鍵證供，你就冇去聽到嘅。係，只不過我喺第二日我睇翻報紙上面嘅報導咧，就有啲初步印象啦，咁就係咁樣嘅啫。咁但係亦都係往後聽翻，即係亦都往後即係除咗我翻工聽去現場去唔到咧，
我跟住收工之後，我翻屋企梳洗完之後咧，我就會喺第二日同埋第三日我再聽，跟住第四日我翻工啦，諸如此類，直至到成個停完晒。阿郭 Sir 俾埋口供當日，我都有陪阿郭 Sir 上去，我哋都俾記者影到我同阿郭 Sir 揸書包添，咁唔緊要啦，阿 Sir 姐阿 Sir 啊嘛。OK，咁但係寫完嘅庭上邊咧，我亦都好彩地撞翻到剛才我所講到嘅青衣科技院學生嗰啲我做唔到，但係做唔到飛行服務隊阿陳生 Jason Chan 啦，咁呢度起俾翻個 credit 佢，真係大家講漏咗佢啦。雖然有人話講佢受傷，但係唔知道佢當其時係咩情況之下受傷。OK，咁亦都可以咁講，一直嘅亦都係好似冇傷，即係冇咩點大嘅 hiccup 嘅。但係直至到喺中途咧，大約係審訊嘅中途咧，就係有人講出咗有人食煙，有個學生即係事後就話係張潤衡啦。咁隔咗幾日之後咧，我係第二次 second visit 威院啦，發覺到條走廊咧唔再好似即係我之前有所提到嘅，大家都好 harmony 啊，你幫下我，我幫下你嘅走廊咧就係相對嚟講比較冷清，就分開咗兩批人士啦。咁邊兩批大家好明顯啦，咁就唔想再喺度長談啦。咁呢個係喺死因庭上面聽到啦。你有冇即係好深刻嘅印象喺醫院嘅時候見到張潤衡同埋佢屋企人，佢哋當時候嗰個即係接觸啊？你自己嘅印象係點樣咧？嗱，最初咧就係正如我所講啦，第一次去探佢哋咧，佢哋有空閒時間咧都盡量係企出去走廊度，即係大家係互相支持嘅。嗱，無論係父母俾佢哋啦，或者係同學與同學之間啦，即係受傷學生之間，我係見到咁嘅情況嘅。咁至於第二次咧，就係話喺走廊就清空咗啦。咁而至於咧就係話阿張潤衡同埋阿張媽媽咧，就好似又唔想去再行出去呢條走廊，唔想行，俾我感覺到唔想咁樣。咁而其他嗰幾家咧，亦都好似唔想去再去接觸佢哋咁樣嘅。好 OK，呢個係我第二次去威院探佢哋嘅情況，我所見到咁嘅情況。或者我哋翻死因庭度阿 Martin，因為咧好多人咧到而家29年後啦，因為方東升嘅節目，好多人都係想揾翻個真相，甚至乎訪問埋郭 Sir 郭精強，大家都好想知嘅，因為喺山上邊有冇火種，或者死因庭裏邊有冇提過，即係有確實嘅證據。雖然係有學生話見到有3-4個人食煙，有冇見到一個確實嘅證據係有人玩火或者係食煙而導致嘅咧？你喺死因庭上面嘅作供或者你嘅聽聞係點樣咧？嗱，死因庭上邊咧，我個口供咧就係冇提到呢樣嘢，因為我當其時負責係最主要就係救援啦。咁而至於往後只不過就係往後個情況就係聽到啦。咁就喺死因研究庭亦都聽到話有人係食煙啦，即係直指就話阿張潤衡咧就係喺早餐嗰段時間食過煙啦。咁但係喺山上邊咧，嗱當然咧，我揾到張潤衡嗰時候咧，佢已經係一個重傷嘅人士啦。咁冇可能喺我面前再食煙㗎啦，嗰段時間就。咁但係問題一樣嘢咧，喺當其時當刻，我哋曾經即係當然啦，係即係叫做係 search 緊，即係揾緊傷者或者死者嘅時候咧，我哋冇刻意，但係亦都係有留意到附近，因為經過咁嘅火場咁燒法，基本上咧，就算有煙頭咧，亦都可以咁樣燒晒嘅，即係燒過嘅地方揾過冇。另外一方面咧，喺2月15號咧，我哋同阿郭 Sir 同埋何 Sir 帶隊啦，同埋警察部一齊上去捉當其時有阿屈老師啦。咁上去再案件重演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由頭到尾咧都係揾唔到煙頭喺嗰段時間。咁只不過就係話，其實我自己事後先知，即係 not until 到今日郭 Sir 喺個餐前裏邊就話當其時揾到個腰包，而個腰包咧事後證明咗係另外一個行山人士，亦都係好重要嘅，因為冇咗佢嘅話，我相信陳偉雄、莊美儀佢哋咧亦都可能生存唔到嘅。佢曾經協助咗佢哋嗰啲同學咧，就喺個火場附近邊嘅地方掹翻佢出嚟，經過咗個小平入翻個相思林，嘗試下行，但行
下咧就唔得啦，咁跟住就喺個草叢邊嗰度咧就等我哋救援。咁其實有機會咧就係嗱，sorry 應該咁講，喺呢段期間咧2月10號燒過啦，咁另外2月15號我哋再上山喺呢段期間咧，我哋都唔係話好着，即係我本人啊，唔係見到好清楚有煙頭嘅存在咁樣。打火機都見唔到啦。係啊，嗯咁當然啦，你話差情尋裏邊所最後尾嗰幾個記者喺山頂上，淨係一個仙姑峰嗰個範圍，我可以咁講，大約唔大過10米定10米嘅地方，都揾到10幾個煙頭，其實亦都係好令人氣餒嘅，因為正如郭 Sir 話齋，雖然有教訓啫，但係教訓過咗1-2年之後咧，啲人唔記得㗎啦，啲人唔記得。但係以你作為消防員嘅經驗咧，因為其實山上面食煙，好似而家咁啦，都話有20幾支煙頭啦。其實即係不嬲都有人喺山上面食煙嘅，而山上面食煙引起咁大嘅火警嘅機率，其實就咁睇數學上就應該唔係咁高喎。咁啊，你作為消防員，你個角度係到底係食煙咧，還是係其他嘅意外而導致到咧？嗱，其實咧可以咁講啦，我哋火警調查原因咧，亦都有最相對嚟講，我哋使用嘅一個叫做叫排除法啦。sorry，應該叫我剛才之前我同你講係叫做歸納法嘅唔啱嘅，應該叫排除法。咁其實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將最有可能嘅情況，例如電器嗰啲電氣短路咁啊，係sorry啱電氣短路啦，同埋話會唔會有人蓄意縱火啊？或者係一啲譬如附近有冇人燒香啊、拜冥強啊咁樣？會唔會有人有人玩火啊？或逐樣去研究。山上面亦都冇可能有電器啦，或者電產品啦，咁所以呢個排除咗啦。咁另外一方面就係話，會唔會有人蓄意縱火咧？咁如果蓄意縱火嘅話咧，就可能有電油啊、火水啊、打火機之類嘅咯，就煙頭唔簡單嘅啊。咁另外一方面就係話，會唔會有人拜神咧？咁唔出奇嘅，但係問題一樣嘢喺下邊八仙湖啊，或者係下邊大美督附近嗰啲村民，或者咁講再遠少少啊，咪有個燒烤場嘅。但係個燒烤場佢燒烤，因為嗰時2月10號秋涼或者冬天咧，有人燒烤，但係佢個火種會唔會飄到上去幾百米咁高上面嘅山上面，燒咗啲草，跟住再整大火咧？唔係啊冇，但係套用翻我以前有位阿 Sir 成日所講嘅就話，機會大過位等於零。OK，咁即係呢個係數，咁所以導致到就係話最有可能，又或者咁講喺個排除法之中咧，就係話喺班學生之中有人俾人見到有人食煙，咁但係問題喺個證供亦都可以咁講，冇一個好強烈嘅證明到佢當其時喺小平原啊，或者喺相思林附近係有食煙嘅跡象，唔係即係食煙嘅行為啊，sorry，食煙嘅行為。咁所以就係話，只能夠係證明到係煙頭引成㗎，引致呢個山火，但係邊個做咧？真係講唔埋，講唔定，除非呢個時候佢深刻反省，話係我做嘅，或者係我唔小心嘅，即係咁講啦，係我唔小心嘅。咁當然呢個就係後話，但係即係經過我哋排除法之後咧，呢個係一個最後一個決定咯。只能夠係咁樣去29年後，你諗翻會唔會覺得唔係咁理想咧？即係嗰個死因庭啊，開庭嘅時候，其實好多重要嘅證人都冇辦法上庭作證，所以其實對於查找死因咧，其實嗰刻係真係未必能夠做到嘅喎。你自己個睇法係點咧？你當時或者係到今天嗱，當其時咧，即係 I'm nobody 啦，只係一個無名小卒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政府或者對於一個普通人咧，咁離奇死亡啦，開死而有庭係必須嘅。咁但係咧，從聽翻郭 Sir 所講咧，其實當其時嘅社會風氣咧，同埋即係好似感覺上邊唔想係太過刻意去追到尾。即係你如果你睇翻方東升嘅差評尋嗰度咧，咁其實當其時係講，即係第一件事就係感覺上邊因為係牽涉到好多學生，所以
唔知點解係即係嗱，事後睇翻呢樣嘢就係話，因為當其時我真係被徵召咧，阿 Sir 話你叫我做，即係佢又叫你做乜誒？總之係我合法之內嘅話，譬如退休工啊，上喺庭上面，我當其時所親眼見到啊，自己做緊咩嘢，我只能夠係表白地去講晒所有情況啫。但係如果你事後而家作為一個 layman，好似大家所謂嘅看官啊，或者係剝花生嘅有或者你哋網上嘅 YouTuber 去評論咧，其實係咪做得完美咧？事後諗翻，或者而家諗翻係，但係亦都可以咁講，因為當其時，如果你睇翻佢哋個人受傷嗰個程度唔同咧，直至到佢哋去上翻去庭咧，其實可能要等幾年時間。因為據我所嘅我事後去到1998年2月10號啦，咁當其時係2週年紀念啦。咁許校長咧邀請我翻去就你哋舊校啦，紅湖徑啦。咁早上有俾咗2節時間我同大家去分享啦。咁其實我先係再次喺呢個hall 裏邊見到陳偉雄同埋莊美儀坐喺度聽我講嘢咁。跟住時候我先知道原來佢哋啱啱翻學校再讀書咁樣。咁亦都睇翻啲片段咧，就係話喺學校嚟講係要安排好多唔同嘅時間。阿蘇同我亦都講過，就話喺好多唔同嘅時段啊，要安排佢哋上去啊，咁樣又要安裝冷氣咁。其實係可以咁講，就係話你如果當其時係要刻意去追查嘅話咧，咁就可能要嘥好長時間。只能夠即係事後咁諗，就係話佢哋會唔會好概括地去查到呢單嘢，亦都當其時清醒嘅人、清醒嘅學生所記到嘅印象就係咁多啦。咁嗰幾個受傷嘅學生，其實係咪知道咁清楚咧？咁即係可能就係上政府嘅高層就覺得夠啦，我哋問到在生嘅冇受傷嘅同埋清醒嘅，即係我個人覺得係咁。我覺得明白。咁你當時翻馮堯徑嘅時候咧，你見到啲師生咧，其實會唔會佢哋同你有咩具體嘅互動，令你特別有深刻印象啊？其實就唔係話好深刻嘅，只不過就係話平時老師着便裝，大家同學仔着校服。突然之間嗰日，因為係亦都係處方通知咗我，叫我 official 去嘅，咁我着軍裝，着套消防大禮服啦，number 我哋俗稱叫 number one 啦咁。佢哋覺得話好似一個唔知即係英姿颯颯啦，所謂啊咁樣好，即係亦都可以咁講，好 respect 有一個咁嘅 speaker 嚟講嘅。咁我都可以證實嘅，因為當時我睇到你當時嗰啲相啊，喺馮堯徑都係非常之俊俏嘅。thank you。而家唔係啦。嗱，其實咁講啦，提開少少話啦，就係話往後咧，我守一間局啦，好開名呢間局咧，佢隔離有間大學嘅，佢温一啲叫hospital 嘅，即係醫護啦咁樣。咁即係小弟讀書又唔係好多，咁咧佢邀請我去咧個大學裏邊咧就做嗰啲speaker 咧講當有醫院啊或者係嗰啲clinic走火成日點咧，其實我即係一個比對就係話，中學生雖然有老師監管之下，都能夠排坐或者係大家請起立邀請我哋嘉賓入場咁樣，都好齊整啦，即係唔會話有啲 hiccup 嘅嘢出現啦。但係作為一個大學嘅地方，遲到又有，瞓屋喺度瞓覺又有，跟住食緊一啲漢堡包、飲緊可樂嘅又有。但係我係着住軍裝去同佢哋講解呢啲咁嘅課程嘅喎。但係現場有個 tutor 喺度喎。但係即係呢啲就係我當其時係我再 recall 翻08、09嗰陣時候嗰個 experience， 同埋1998年我心諗，會唔會係1998年嘅學生長大咗，變咗而家還是呢班學生咧？唔知，真係唔知。咁阿 Martin， 我又想了解下，因為我見到你同阿李俊文咧，或者佢嘅父親咧，都好多合照嘅。
咩情況會促成到你哋嘅接觸咧？嗱，其實咧就第一件事咧就係話其實係阿里巴巴咧，亦都好即係點講咧？嗱，我唔係好想話翻以前一啲少少嘢啦，因為當晚咧阿里巴巴係好傷心，係你睇翻現場呢邊好傷心。但係過咗第二日之後咧，佢好似突然間 restart 啊，再重新咁樣，個仔係死而復生啊，來回又折返地獄人間咁樣。咁佢其實好主動咁樣聯絡咗大埔東消防局啦，同埋大埔救護站啦。咁即係所以點解我亦都唔單止喺社交媒體上邊識到阿里巴巴，亦都係佢主動話要想送翻個紀念獎狀俾我哋。當然啦。唔係好珍貴嘅，只不過係揾啲墨寶寫咗，跟住揾個上架調戲佢啫咁樣。佢親自係攞俾我哋先嘅，呢個係第一次嘅接觸。電話當然唔計啦，電話就咁。另外一次就係話我哋正式新界總部即係消防處啦，頒個獎狀俾我哋大埔東啦，包括本人啦，嗰個消防總長嘉獎啦。咁亦呢個咧呢次安排咧就係由郭 Sir 去邀請佢嘅。第一次咧，李俊文咧同埋爸爸就坐的士嚟嘅。第二次咧就 official 頒獎俾我哋嗰次咧，就係話係郭 Sir 咧揾專車佢過嚟嘅。OK， 喺即係喺馬鞍山嗰邊車佢過嚟嘅。咁參加我哋呢個 official 嘅即係正式嘅聚會。喺呢兩次就即係叫做一次係半官，一次係官方啦，另一次係半官方咁樣啦。咁亦都可以咁講啊！第一次半官方嗰時候咧，亦都有少少插曲嘅。咁啱啱佢哋嚟嘅時候咧，就大約12點，即係11點幾至到10點啊。我哋平時食飯咧11、12點搞嘅咁樣。咁不如咁啦，食飯啦好唔好啊？咁我話相稱不如偶遇啊！我哋消防局冇咩嘅，幾啱啱嗰日又冇煲湯，淨係得3個餸啊，800人裝啦咁樣。咁但係問題一樣嘢就係話，咁始終有2個客喎，係喎，咁加少少餸啦咁樣。咁我哋只能夠食半頭啦咁樣。但係咧，阿俊文嘅碗上邊咧就不停有餸嘅喎，不停咁話，食嘢啊食餸啦食餸咁樣。佢個碗上面嗰啲餸咧多過嗰啲飯咁樣。咁你呢個少少插曲啦咁樣。但係我亦都可以咁講，睇翻啲相咧，其實即係佢生得好健康，生長得好健康。只不過當其時我所聽到就係話唔可以做劇烈運動。即係如果想佢心目中想做一個運動員嘅話咧，就真係唔得。仲有咧，睇翻當其時佢啲相，即係佢喺電視機上都話，為咗個嚿骨，居然喺個骨大髀出邊整個架，哇，都幾辛苦喎！真係呢樣嘢，非人可以去支撐得到。因為佢喺直升機咧嗰度跌咗落嚟，即係盤骨係即係受傷嘅，嚴重受傷嘅呢個係。咁啊，冇錯啊，冇錯。咁但係後來你又同即係阿里巴巴一齊去到出席譚家發先生嘅喪禮喎？點解會有呢個咁嘅情況出現咧？嗱，其實可以咁講啊，剛才我所講到直升機陳生飛升槍係有英雄咁我哋都冇好重新再講。譚家發喺我心目中都係有英雄，因為點解咧？佢所應該要做嘅嘢係超乎咗佢自己嘅能力範圍嘅，即係唔係超過咗佢應該要做嘅嘢之餘咧，就係話佢往後因為可能係自己心理障礙啦。點解咧？所以就話我唔記得咗係我主動先咧，定係阿里巴巴主動先嘅。咁我話大家一齊話好啊，我哋一齊去啦咁樣。喺個靈堂上面鞠躬，深表慰意啦。咁唔係即係敬意啦。咁另外一方面就即係通常我習慣就係話去啲私人地方咧，我會攞一沓金銀紙坐喺度接嘅。咁我就聽到咧，阿里巴巴同埋阿譚生啲家人喺度傾偈啊。其實得知到咧就係話，其實阿譚生咧本身咧喺加拿大生活就唔咁易嘅，咁就想翻香港避一避，即係避一避個唞一唞氣啦，叫做唞一唞氣啦。咁就跟住就即係叫放開自己啊，遊山玩水啊，想行下山啊，咁令到自己舒服啲嘅。點知又係合該咁唔好彩咧，就撞到呢間事件啦。咁
其實咧，我就自己喺呢度咧就有少少即係有少少推敲嘅，因為當其時咧，佢自己本身咧已經有啲唔係咁開心啦，咁諗住想放飛自己去遊山玩水啦，放開個心嗰時候，上到去咧突然間見到，其實佢見到個情況咧。可以咁講超前咗少少啊？點解咧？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咧，喺1996都係同年嘅，不過係十一月度咧，就喺呢度嘉里大廈咧，見到一個人咧就撲喺窗嗰度俾火燒啦。咁當其時嘅印象係因為電視喺向住街，同埋當其時有好多電視機影住啦，或者就算電視機唔影住都好啦，好多人肉眼睇咧。咁但係當然咧，今時今日咧，就大家都有手機啊。但係當其時喺11月嗰時候咧，呢間嘉里大廈嘅影咧係冇停過嘅，一直咁播。咁但係大家你試諗下，當其時阿譚生行出咗相思欄，準備去行出嘅時候，佢見到個情況，其實當其時就可能令到佢嘅印象就有幾個人喺度燒緊。佢跟住二話不說，見到有啲燒緊。或者可能見唔到嘅，因為點解咧？當其時佢燒緊嘅時候，由於大煙啦同埋大火啦，未必見到喺火海裏邊嗰幾個人。但係佢見到喺火海邊有幾個人嘅話咧，佢盡量去搶救。所以咧就係話導致有個陰影就話，我只係救到6個，我救唔到其餘嗰幾個。佢自己嘅心就覺得好唔過去。另外一方面咧，呢個係個超前諗法。另外一方面就係話，今時今日。冇曾被公開點名，或者冇曾嘗試過。嗱，識我嘅同事都知，我做咗30幾年消防，吸煙咧就好多。我講係燒煙啊，喺火場啲煙我哋吸咗好多。但係我係一個唔食煙嘅人。OK， 如果有人指證我食煙嘅話咧，我可以公開去反駁佢。今時今日喺網上邊，對於當年冇份食煙嘅學生喺度不停咁用啲 spinning 嘅方法，佢會唔會係佢啊？你唔好只怪咗佢一個啊，定係喂佢哋會唔會啊咁樣？咁其實阿譚生就係因為當其時佢自己有食煙。嗱，阿郭 Sir 你都講到，佢係一個食煙得嚟咧係可以好檢點嘅人。喂，冇食煙都即係大家諗下，冇食煙都俾人話有食煙。如果今時今日嘅話，你有食煙，你整得好啫，但係唔怕1萬至8萬，萬一就係個丁點火，會唔會影響到咧？所以阿譚生即係嗱，當然啦，我係呢個推敲啫，或者可能推敲會唔會阿譚生就係咁當其時咁諗咧？自己心情又唔好啊，又見到啲傷者救唔到啊，加埋自己喺度食煙啊，會唔會時候會俾人哋咩咧？嗱，當然啦，呢個諗法係我最近先諗到嘅啫。個人意見呢個當然係絕對係個人意見，絕對係個人意見。因為我都想補充啊，Martin，因為咧自從呢個 TVB 嘅節目出咗街之後咧，咁啊訪問到啊郭晶強郭 Sir 咧，好多人咧即刻有啲人喺網上邊就留言話，會唔會係譚家發先生引起嘅山火啊？咁啊，但係依你之前同我哋嘅解釋，就係譚家發先生嗰個腰包咧，其實被揾到嘅時候係完整無缺嘅。如果完整無缺，即係代表咧，佢係後來咧即係上山拯救翻即係蘇遠山同學啊，或者再折返再拯救其他同學嘅時候咧，遺下落嚟嘅機會係極大嘅，而唔會喺山火前啊。因為如果係山火前咧，頭先你所講啦，喂，連有啲老師或者有啲同學嘅衫或者係褲都會燒到焦晒，咁個腰包都會理論上應該都會燒焦噶嘛。而阿郭 Sir 後來打開咗個腰包裏邊咧，係清楚睇到佢有一個鐵盒，鐵盒係裝住煙灰嘅，即係咧係一個好檢點、好有效率、好有即係自律性嘅一位吸煙人士嚟嘅。其實阿譚先生冇錯，係啊。仲有一樣嘢咧，就我哋就係柯輝之前曾經提到就係話咧，剛才你所講咧，就係佢係一個好檢點嘅人咧，都會俾人即係冇食煙都俾人哋責怪啦。何況你食煙，但係你檢點啫，你係咪好檢點咧？唔敢講啦。即係有啲人有心人就話你檢點啊，係咪先？此其一啦。另外一方面就係話咧，睇翻嗰個時間序咧，就係話應該就係話學生
喺嗰度即係行上去，跟住第二批人士咧，就係應該係譚生自己個別獨立一個，因為點解咧？佢見到嘅學生跟住有人死有人傷，佢盡量係拉嗰啲傷者走，即係阿蘇同學佢哋個批啦。咁跟住拉到落嚟之後，先至第三批人士就係青衣科技學院嗰幾個學生，咁先至能夠即係接落去嘅故事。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可以咁講，如果係阿譚家發行先嘅話，啲火嘅話咧，咁基本上咧，亦阿周 Sir 咁樣經驗嘅話咧，亦都唔會行過火場啊嘛。明知前面有火嘅唔會，咁其實一樣嘢就件事就唔會發生嘅，或者就唔會發生嘅，係咪先？咁所以就係話係班學生係胡耀劍學生行先，跟住起火，跟住阿譚生咧就行出咗嗰個相思林，跟住去到小平先至見到大火啦。跟住咧拉出嚟之後咧，先至行翻經過相思林，諗住準備落山走嗰路咧，先撞到青衣科技學院嘅學生。呢個應該個 timeline 就係咁樣嘅。係啦，所以而家網上有啲人真係不負責任嘅言論啦，亦都因為呢啲言論，亦都係引起咗阿Martin Sir 啦、盧 Sir 你嘅即係個動機啊，即係希望同我做一個電話嘅談論。亦都多謝。其實唔好咁講，其實我最大心願就係，如果1996年2月10號上晝10點9至11點鐘鬆啲嘅時間攞場雨嘅話咧，咁就最好啦。天意弄人啊！即係有幾十日冇落雨啦，已經係啟班70幾日，風高物燥，天意弄人，即係好多一連串嘅不幸啊，有啲嘅做得唔夠理想嘅地方啦，譬如話師生比例嘅不足啊，或者係即係學生嘅年紀啊太細啊，同埋有啲即係嗰個分佈啊各方面咧，即係加起上嚟，再加上喺山上面好可能係有人食煙或者有火機，而導致到一場咁不幸嘅災難出現咗。呢個亦都困擾住好多人29年啦。對我哋嚟講啦，即係我哋聽眾啦，或者係我哋喺 YouTube 或者係其他地方講嘅嘢，都係第三者，即係外人。但係對於嗰啲活生生喺度努力生活緊29年嘅朋友咧，佢哋無端端喺29年後受到人哋嘅指責咧，我個人感覺到係即係好心裏邊係好唔舒服嘅。我諗阿盧 Sir 可能你都有咁嘅想法係嘛？係啊，冇錯，因為咧往後咧仲有就係話我有同埋我老婆同埋有2個同學啦，出去食 buffet 跟住唱 K 啦。咁唱下，突然間佢哋唱咗一句咧，即係我都好似我自己本身當其時好頂唔順呢個歌詞，就係話被世界遺棄都不可怕。嗰首歌一個歌名叫垃圾。咁其實佢哋知道即係當然啦，呢首歌係情歌嚟嘅，但係當其時佢哋2個一齊唱得出得係好有感情，就係佢哋知道自己俾人哋 label 咗呢個好似係我 label 咗呢樣嘢。我聽出佢哋嘅心情之後話，我要揮霍呢樣嘢，我要揮霍每一日。OK，呢樣嘢我就即係當其時我覺得，哇！13、14歲喎，我時32歲，哇！我13、14歲嘅時候，我仲一嚿飯咁，我講唔到呢啲咁樣，即係亦都可以咁講，哇！被世界遺棄喎，我點生存落去咧？係咪先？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有套戲咧係阿爾伯仙奴咧喺96年，唔係都係92年嘅做嘅，叫做《女人香》嘅。佢最後尾，或者如果大家觀眾可以上翻 YouTube 睇翻《女人香》，最後尾嗰8分幾鐘，佢喺庭上邊咧代表一個男配角啦，咁就係話佢辯護，就係話你哋成年人世界裏邊唔好淨係揾翻一啲錯處，但係問題一樣嘢喺個咁純真世界裏邊，你哋雖然都係調翻轉嚟講啦，你哋唔好破壞佢哋，即係唔係你哋唔好唔保護佢，唔擁抱佢，都唔好破壞佢哋嗰個靈魂啦。因為今時今日佢哋經過29年唔易捱嘅，
唔易捱嘅。每一日佢哋，正如阿蘇同學都話，我要係搭公車，我做每份工都係要同人哋係 equally 去揮嘅。咁其實一樣嘢，大家設身處地，如果你受傷之後，你有冇咁嘅雄心壯志話，我要做我契媽，做高官，我自己感覺上面好似垃圾咁樣，社會遺棄我唔緊要，我有屋企人，我有自己揮霍自己條路。所以佢哋先至係真真正正嘅生命鬥士。同埋咧，我同阿 Martin 你即係開咪前傾偈咧，我有一個咧都好深刻嘅地方啊，就係你同我講到咧，因為你真係第一身去到現場，第一批到達嘅消防員，對你其實都造成咗一啲生命上嘅軌跡嘅影響喎。你好似話見到飯團之後都唔敢食喎，係咪啊？哦，係啊，係啊，因為其實講翻起咧，就係喺2006年啦，10週年紀念之前啦，咁就當其時商台有個記者咧，就郭榮嘉啦，咁就曾經又係寫信，又係想做翻一個專訪嘅。咁不過當其時咧係因為電台啦，咁就定係聲音上邊咧，咁就問翻我當其時啦。咁當其時上山咧，除咗我剛才所講話燒到爛晒之餘咧，就係好奇怪喎。喺一個燒爛嘅包裏面散出嚟，應該我記憶所及都應該有2至3個咧，係嗰啲所謂黐飯啲膠紙包住個袋燒爛晒，但唔知點解嗰個黐飯咧，基本上咧出邊有啲少少膠咧係溶咗之外咧，嗰3個黐飯咧基本上係完好無缺嘅。我當其時有個感覺犀利嘅，食唔食得㗎？哇！即係當時俾我有少少嘅一個衝擊，就係話，直至到我講翻呢件事出嚟，再過咗4年之後，我就先嘗試翻再食翻呢個芝麻飯幾好味嘅。因為我哋都聽，亦都聽翻就係話，因為係整大致上咧，就係話啲學生上山嘅時候咧，咁就有啲家長咧就專心係特登為佢哋購買啊，或者係即係當然啦，黐飯呢樣嘢我睇到個膠紙包應該係買嘅，或者有啲學生就係有啲三文治啊咁啊俾個感覺就係覺得即係除咗磨爛條底褲唔捨得抌之外啦，咁另外一方面就係話嗰個黐飯咧就係話，唉，忍忍先，忍忍先。咁另外咧，其實咧，如果唔係，其實可以咁講啦，唔係方東昇呢單事件咧，亦都可以咁講。呢次再炒熱咧，應該喺早2年，喺2023年，因為當其時咧，喺應該有個報紙嘅網台咧，亦都想訪問翻當年八仙嶺山火事件嘅故事嘅。咁新聞組嘅同事咧，亦通知我準備咗，因為點解咧？喺個 file report 裏邊所提到嘅人咧，第一批上山嘅人咧，基本上咧全部退晒休，除咗我，除咗我。點解除咗我咧？其實嚴格嚟講咧，我喺2018年咧已經達到55歲要退休噶啦。不過咧就就先叫翻閹啦。咁啊一直閹下，閹到去2023年喎。咁諗住，算啦，講埋呢次，諗住即係一個結局啦。咁既然在職人，既然係在職嘅話，阿 Sir 嘅標到，唔通話，喂，我心情唔好唔去咩？好，就算唔好，你都要坐喺度啦，係咪先？咁但係點知合該咧？就當其時啱啱碰啱咧，就係土耳其地震，咁就大家嘅傳媒嘅目光咧，就去晒另外嗰邊，咁所以咧呢單採訪就不了了之咁。但估唔到咧，29年咧就俾差情尋咧就炒翻去咁。其實大家可以咁講啦，每個人都係生存，每個人都係生活緊嘅。有呢度啊，趙博，如果我講錯，你提點翻我啦。咁其實大隱隱於潮係嘛，中隱隱於市，小隱隱於野咁。每個人有自己唔同嘅生活路向嘅。有啲人中意高調，但係有啲人低調。但係高調好，低調都好，都係自己生活嘅方式啊，都係生存之道，或者係生存之道啦。咁
唔好因為自己聽到比較片面之詞，就會去做一啲傷害到其他人嘅事。咁其實對你有冇益處咧？對任何人會有益處咧？呢個先重要。唔好意思啊，我有冇講錯就話大人嗰度啊？嗰啲小節我哋唔緊要，我哋講大是大非。 Okay. 最後兩個問題啊，係有冇喺山上面有人見過有 Game Boy 啊？嗱，本身我嗰 team 人，即係我或者咁講啦，喺我哋消防處嗰度即係我能夠控制範圍之內嘅話咧，我係見唔到。即係我意思就係話，我本人啦，同埋喺我嘅 under 我 command 嗰陣知道咧見唔到。好 ，OK，得收到。第二個仲有一個問題，每一次訪問我都問啊，30年啦差唔多，真相重唔重要啊？嗱，其實可以咁講，不如咁講啦，我有陣時我同我老婆都係研究緊呢樣嘢嘅。喺每一件事嘅真相咧，對每個人都好重要嘅。OK， 對每個人都好重要嘅。只不過就係話喺呢次我淨係針對呢件發生嘅事件，就係話，因為好多機緣巧合情況之下，風高物燥啊，人為因素啊，同埋種種複雜嘅環境啊，咁你係好難去揾到呢個真正嘅真相係乜嘢？呢樣嘢就係話導致到正如話齋，究竟我哋係認清咗真相之後重新再出發啦，定係話繼續去 cover 呢個真相？其實可以咁講，假使間有個人 ABC 合該當日係做過呢樣嘢，而係佢冇個 intention 係去蓄意去 set fire，只不過係唔小心 careless 咁樣嘅話，即係如果佢自己能夠有個醒覺嘅話，企出嚟，我相信大家會原諒佢咯。我相信即係等同於你曾經講過話呢個小妹妹只不過係佢爹哋媽咪俾佢嘅一個劇本咁樣咁先算啦。咁即係換言之，調翻轉我哋如果套用翻呢個 ABC， 佢突然之間嗱，雖然29年話嚟緊2026年就3年啦，咁突然之間佢醒覺，佢話我要出嚟承認，其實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哋會欣賞，雖然係遲咗，但係正如話齋。遲咗好過冇到啊，係咪先？咁起碼一樣嘢，對上天即係走咗嘅人一個慰藉啦，亦都對其他家屬嚟講有個了結啦。咁但係問題一樣嘢，正如話齋，如果係個外在因素係啲環境影響啊咁樣，咁其實真係可以咁講，真相係好難揾咯，唔係話唔重要，因為嗱可以咁講。我作為一個調查人員，我都好清楚知道咩事發生緊。但係問題一樣嘢，由於我哋係講證據嘅，我哋唔可能話聞風而事啊！我聽到人咁講喎，就唔可以咁做。即係等同於有人同我講，而唔係我自己親耳聽到或者親眼見到嘅。即係剛才我所講到啦，直升機應該第一節啦，直升機跌落嚟。跌兩個揾翻兩個，係咪等於就揾翻嗰兩個咧？另外，你上邊跌落嚟同埋我上邊行落嚟或走落嚟，係咪等於一樣嘢咧？咁因為當中有啲外在因素，或者係自己有個偏聽，所謂嘅偏聽，或者自己睇錯咗啦，或者聽錯咗，就導致到自己有個行為上面或者係其他上邊咁差，所以呢樣嘢就我覺得比較難嘅去。或者我都想講下我自己嘅睇法啦。真相重唔重要咧？喺呢一刻30年啊，咁我覺得真相以而家嘅資料或者而家嘅方法咧，都查唔到嘅。真相未必係最重要，但係唔好扭曲真相咧，我覺得係先係最重要。而家就有啲人咧意圖去扭曲真相，將一啲咧30年嚟都冇任何證據或者冇任何細微嘅一啲嘅線索咧。
係造成山火嘅人，都甚至乎已經死去咗嘅人，包括譚家發先生同埋死咗嗰啲冇錯，都指控話佢哋係有可能造成山火。咁我覺得呢個係可悲嘅，亦都係點解引起咗蘇遠山同學同埋馬田里以及仲有其他人聯絡我嘅一個原因。我諗好多人都睇唔過眼呢一種咁嘅情況嘅裏邊。係啊，我想提翻兩樣嘢咧。第一件事就係話，當其時阿 Wendy 咧，即係應該係上個禮拜啦，同你講啦，其實係人都係咁心情。當其時，當佢清醒一刻之後咧，佢真係好想知道真相。OK，但係過咗29年之後，佢所揮霍到一樣嘢，佢覺得自己係 worth 呢樣嘢。其實真相對於佢嚟講，現在呢一刻係唔重要。呢樣嘢，我好佩服佢，我真係好佩服佢。OK，此其一啦。咁另一方面就係亦都話，就係因為咁嘅情況，我唔係玩開 Facebook 嘅，我完全雖然有個 account，但係我10幾年咧 inactive 嘅，我點都要揾到你。我想借咗，因為點解係即係可以咁講，你係走咗喺歷史裏邊一刻，亦都歷史揾咗你，因為你曾經讀過呢間學校。如果你唔係讀呢間學校嘅話咧，你係冇咁一個證明去做呢件事，所以我一定要揾。多謝你，多謝啊盧 Sir 你嘅信任，咁啊亦都即係衷心感激你當年就揾到咁多位傷者同埋遇難咗嘅同學同老師，咁啊亦都感激你為香港市民嘅服務啦。咁啊希望有機會再同你請教一下啦。我諗你即係幾十年嘅公職嘅經驗咧，有好多值得我哋學習嘅。咁我哋有機會再大家可以分享下嘅，你唔介意咪向你 salute 致敬啊！唔好咁講啊，你睇唔到我樣。我見過你嘅樣嘅，當然。OK， OK，thank you，多謝晒，拜拜。好嘅，唔該晒你，好，拜拜。